正啊，12點。邊個嚟㗎？邊個嚟㗎？係啊，係咯。咁多，喂，食嘢啊，食嘢啊，好我唔好啊白晒嘢講啦，係咯。你都係啊。哇，好香啊！食嘢誒，咪住，上機食先。得未啊？差唔多啦。OK。喂，冇。你今日着得咁靚，影張 selfie 先啦。睇多人影咩相啫？食嘢啦！快啲啦，冇人睇到㗎。嚟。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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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。影得咁靚，你唔介意我 post 個嗬？咪冇氣啊！嗱，你記得 share 啊，同埋 like 啊。閒啊！呢個啊，少辣得啦，我唔食得辣，唔該。呢個大辣啦，唔該。係咁啱嘅。咪住，幫我將頭先啲嘢改到大辣。唔該。大辣啫嘛，濕碎啦。頂唔頂得順啊？平日都係食呢啲嘅，飲杯嘢先啦，唔使你自己飲啦。陣下汗啦。哇，好肚餓啊！嗌咗咩啊？甜品？甜品時間梗係食甜品㗎啦。咁你知我忙㗎啦，你都知我唔食甜嘢㗎嗬？知你仲唔中意 share 同埋 like post 添？知你辛苦，知你忙嘅，試下呢個啊！得，唔該，俾啲鹽佢啊，佢唔食甜嘢㗎。喂，你睇下，我哋幅相幾多人 like？喂，咁啊，影多幅啊唔！制，我有呢個喎，哇唔制咁肉酸，唔影啊！差人嗰個話事。驚你啊，嚟啊！哎呀，快啲！一世人兩者大，你當氹下我開心咯。係啊，快啦！所以而家你先睇翻每一餐飯其實都演繹緊一種關係，有朋友，有情侶，而對我最重要嘅就係屋企人，嗰種一齊食、一齊笑嘅味道最好味。我幅相點解咁多嬲嘅？係咩？我咗好多 like 喎。點解嘅？點解你問點解嘅？